琴晚行嗰啲山路已經咧，山泥傾瀉，碌咗嚿大石頭落馬路中間，我哋要落車一齊嚟搬，我哋都搬唔喐。啱啱又好彩又有其他車經過，成棚人，成六七個人一齊搬嗰嚿石先至搬得開。而家又有一單，嗱，出邊就係馬路嚟㗎啦。嗱，而家咧終於咧嗰個車行師傅同我哋搞掂咗，整咗上嚟。咁咧就我就話醒翻1000蚊台幣，即係2嚿水港紙俾佢啦。咁佢揾條嗰啲巴晾住咧，嗰條巴都金屬巴都攣咗。啊，佢係都唔要。佢話大家有緣咧喺呢度碰到，希望你哋嚟台灣玩得開心啊！所以真係台灣人係好有人情味嘅。我哋喺台北咧問路又係問邊個都好啦，問任何一個人都非常之熱心，真係呢一樣嘢咧係令人感動嘅。今日住呢間民宿。呢個廳嚟嘅，哇，好大個廳，睇下叫做咩名先，叫做和風彩魚會館喎，哇，好社團 feel 咁喎，啊，好客民宿，咁啊幾好客嘅係，唉，尋晚好彩，嗰架車卒之後尾搞翻掂。睇下出邊嗰啲田先，啊，田園風光。好啦，而家咧就嚟到碼頭附近，等坐船睇海豚同埋鯨魚喎。哇！呢個建築物靚喎，呢個係博物館嚟嘅。山清水秀，今日天氣好啊，幾日都落雨。嗱，一陣咧就坐呢啲船出去睇鯨魚，咁佢寫住藍鯨，我呢度咧又係講出去睇鯨魚喎。嗱，咁係咪真係有鯨魚睇到咧？睇嚟都幾大機會咁啊嚇！嗱，嗰邊有一隻，嗱，呢位仁兄喺度釣魚，哇！青衣啊，青衣。哦，你也知道青衣，這個是鸚哥的一種啦，不是青衣啊，比較綠色。鸚哥，跌咗嘢。哇！呢度畫就畫咗好多鯨魚啦，乜嘢鯨魚都有。出到去係咪真係有得睇咧？未知啊。嗱，淨係知道咧，如果有鯨魚擱淺嘅話，你就打呢個電話啦喎，即刻幫馬嚟幫隻鯨魚拖翻佢落海啊！118。而家睇到條龜尾啊，龜山島嗰條尾。你哋睇下呢個似唔似龜咯？嗱，真係似個龜頭喎。早期呢，在清朝時期呢，這個島用龜製造的，它多麼的神奇之烏龜。那我們呢看到這個地方是龜山島的右手邊，那它的整個地貌景觀呢呈現什麼？都是裸露原始的地質，對不對？因為這個土黃色的這個石頭呢，怪唔知有一陣硫磺味啦。原來大家睇下，有啲硫磺生窿啊。龜山島這個南邊的地貌景觀，都沒有什麼長植物的啊，這個就是我們講的叫做龜岩。
個船長話呢度咧有呢個咩話牛奶水喎，因為個海底嗰度咧有泉水湧出嚟啊，咁啊變咗咧就奶白色嘅。不過而家咁睇咧就可能有啲浪拋嚟拋去，睇得唔係好睇好清楚，試下放大啲。有120度喎，個溫度，或者係成個島都係嗰啲硫磺啊火山，怪唔知咧，政府就限即係人數上去咧就唔可以係人都上得，因為有危險啊！亦都曾經試過有2個軍官上去咧，就不幸遇難啊！要旋轉啊，那個才是真正的一個標準啊！這個叫做 leader 的動作，這個動作是在指引方向，好，他要告訴他的這一群的人，我要往這個方向走啊，就是在做 leader 的一個動作啊。啊，你們沒有看清楚啊，整個露出來啊，它體型多大？最大長到2.2米，哦，最大長到2.2米，哦，那一般都維持1米，哦，平常都維持在1.8到1.9，1.8到1.9哦，那體型不大。中午咧就食柯氏葱油餅，好出名嘅，都要排隊買嘅，係幾香嘅。喺邊度咧？影下望望啊！而家就比較少啲人，10個8個排啦，喺嗰邊。嗱，就係嗰邊啦。行過嚟睇下排隊買葱油餅嘅情況。咦？呢度有花生卷啊！咁得意嘅。哇！呢一大磚花生係咁刨喎，刨啲粉出嚟喎，又幾特別喎。嗱，係咁樣磨。咦？得意得意。葱油餅，哇！不停咁裝啊！嗱，就係刨嗰啲花生啊，包住雪糕，包住雪糕。嗰個皮係咩皮咧？應該係啲薄，好似包嗰啲紙，好似好似食嗰個咩啊片皮鴨嗰啲類似嗰啲。哦，嗰啲粉皮。各位有個福利部門啊，全聯福利中心。嗱，唔係派福利㗎，原來咧係一個細嘅超市、超級市場嚟嘅。食完葱油餅就嚟呢度食古早味豆花。嗱，鋪頭仔細細好旺㗎。咁啊，睇下呢條街先。跟住一陣間咧就去買水果，呢度周圍咧就都好多水果檔嘅。咩啊？哦，我一陣先影水果。嗱，薑汁豆腐花。嗱，台灣基本上都係先俾錢，60蚊一碗。好啦，開始炮製咗一碗啦。哇，好滑喎！
我呢個咧就淨豆腐花，食咗一啲噶啦已經，先至醒起攞部機出嚟，非常滑。佢係啲湯咧係薑汁湯，咁樣嚟配豆腐花咧好好食嘅。好啦，而家揾生果，哇咁多椰青啊喂！菠蘿正啊！買菠蘿現食，100蚊一盤。哇！仲有好多汁賣喎！哇！乜嘢汁都有啊！依家文蛋呢啲。而家幫我哋咧就切緊個鳳梨。佢呢把鐮刀真係好好使咁喎！把刀好勁喎！鐮刀啊！100幾蚊，台幣。而家掃街，睇下有啲咩嘢添。好多生果啊！台灣真係乜都有喎。哇！乜嘢生果都有啊！香蕉。龍眼。仲有香蕉。我試㗎。木瓜添。睇下買邊隻？係啊，好好食嘅。哇！呢隻夠，呢隻大啱我哋啊！呢隻好似紅啲係咪啊？熟啲啊？會唔會幾時食先？食今晚。這一顆的話是169。169。哇！啲柿大大隻。唔係咯。你後邊嗰啲仲大。咁勁嘅？火龍果都大隻㗎。哇！你睇下呢啲柿。好好食嘅，咦？嗰個咩油？這個的話是呢個文蛋，即係碌柚仔。你要吃的時候再往下撥，OK，它才不會乾掉。呢啲係金桔仔喎。呢啲都好食嘅，不過係成兩蚊。即係而家睇下鯨魚嗰個變化進化過程。哇！以前有苗牙㗎喎。本來係陸地動物嚟嘅喎，後尾退化咗啊！呢張夠驚動啦！以前啊，原來啊喺森林出嚟㗎，5000萬年前喺森林嗰度揾唔到嘢食啊，就開始咧去個海嗰度捕魚，咁樣演變成啲鯨魚海豚啊！咁個樣㗎，嗱叫做中爪獸啊！嗱，以前喺陸地嗰度生活嘅。好啦，睇下鯨魚進化嗰啲時間，
嗱，65係百萬年嚟計啊，65即係6500萬年。或者呢度30咧就係3000萬年前，河馬都可以進化成呢啲咁嘅鯨魚，哇！可伯你有運行啦！喂，巴基斯坦就見得多啫。原來巴基鯨都有喎，呢條係巴基鯨啊！嗱，呢度咧大翅鯨嘅下顎骨，睇下有幾大啊！由呢度一路咁樣，哇！犀利啊！你睇下呢對大顎骨，真品嚟㗎，唔係流嘢㗎。啊！啲樹頭，都係啲檜木啊！早兩日咧落大雨，走入嗰個森林入邊、樹林入邊，咪睇呢啲咁嘅檜木咯，立立亂啊！寫住眼看手勿動，樹中樹都有啊！哇，滑捋捋，行埋啲幾乎影埋自己添，好似個鏡咁，唔准觸摸。喺呢度影返今朝對面嗰度。而家又 hea 下啦，嘆下呢啲 Vista Brown 咖啡、布朗咖啡。咁啊，呢個環境都唔錯嘅，幾靚。佢呢度叫做古堡啊，古堡咖啡室啊。今日咧就嚟到呢個叫做東澳粉林啊，粉鳥林秘境啊。咁其實呢度咧就係一個漁村嚟嘅。嗱，每日一早咧啲漁船咧就嗰啲漁獲就喺呢度返嚟㗎啦。咁個司機話裏邊好靚下個喎。即係似下龍灣嗰啲人入去睇下啦。睇唔出
呢個魚塘啲水好清喎，通常啲魚塘咧啲水咧都係比較渾濁噶嘛。仲畫咗好多啲畫喺度，好靚。咁佢揸車啲技術係麻麻地啊嘛。呢個司機揸車成日俾人撥嘅，太過尤其轉彎慢到好似停，好似架車唔喐得咁。嗱，嚟到呢度風景真係好靚。哇！呢度係似下龍灣喎，即係越南嗰個下龍灣。咁啊，下龍灣啲石同呢度啲石咧就有啲類似啦，不過下龍灣啲石就大嚿。不過呢度咧就有一度咧就靚過下龍灣好多，就係啲海水，海水啲顏色同埋真係好清。下龍灣嗰啲水咧就好濁嘅，同埋你企喺度嗰啲海風吹埋咧，一般啲臭味。呢度就完全冇啊，好清新嘅。呢個東澳條海咧就有呢好多種魚類喎。呢隻魚咧應該好滑嘅。嗱，呢度呢大排檔咧就食海鮮嘅。雖然唔係游水，不過真係好新鮮，粒粒靚喎。嗱，啲魷魚又係靚。哇！呢個紅槽，仲喺度喐緊啊！你睇下，雖然斬開咗啊，仲係喐緊啊，喺晒東。哇！啲魚真係好新鮮，好靚喎。馬膠。好啦，嚟到呢度有個觀景台。哦。哦，好。布袋澳啊！叫布袋澳啊！哇！有個藍天係幾靚喎，今日而家襯到呢度，幾好喎。哇！突然間啲藍天宜蘭呢個海灣真係又好靚。一陣呢，我哋就落去下邊食海鮮。嗰邊呢就好多海鮮檔嘅。頭先睇嗰度呢，就因為得一檔，冇乜選擇。雖然都好靚啲魚。哇！各位去嚟宜蘭玩一定要嚟呢度，唔好錯過呢個景。南方澳啊，叫做南方澳啊，即係由頭先東澳嗰度架車一路開過嚟。呢度咧就叫做蘇澳，有啲反光。咁呢度又係一個魚塘嚟㗎，好熱鬧。我哋咧就嚟搵海鮮食啊！
一係就呢間園丁喎，一係咧就下邊嗰間海珍喎。嗱，嗰間海珍，呢度好多海味鋪㗎。啊，這個是台灣的，台灣的700剩600。600蚊即係幾錢港幣啊？那個600塊對啊。要不要？你們新加坡來600蚊咪150蚊咯。啊，都係海味鋪，好似上環咁啊。先吃飯，等一下回來。嗱，哇，間間都係啊！見紅包，700。園丁，好啦，介紹下呢度，呢度係游水嘅喎，睇下有啲咩嘢先。呢度有啲游水喎，先看看。係啊，海珍啊，啊呢間又係食海鮮嘅。問佢咯。好，睇完園丁就睇下海珍呢間係點啦。哇，好熱鬧啊！今日睇下對面嗰啲船，車又多，船又多，密密麻麻。唔知喎，要 𥄫 下先啊！真係要。哇！呢檔多人喎，喂，呢檔旺啲喎。係啊，有教啊呢間。係啊。是咩鹹啊？好啊。多少錢一條？可能係呢檔好啲喎，係嘛？啊，有咩湯嘛？係啊。簡單嘅，伊一煲米線就4就好啊，你殺4個啦。你看要點米線湯還是要我見樣計喎。伊個是起2幾頭刀嚟煮嘅。伊一刀就伊一皮要打醬，就試米線。嗱呢啲就台灣甜蝦，啊好甜啊，真係好好食，就咁白灼得㗎啦。咁啊呢個咧就酥炸生蠔，啲蠔啊細隻啲，暫時未食。呢個係炸咩啊？呢個花枝丸，又係未食。呢個係蕹菜、通菜。呢個炒飯好正。非常之有飯氣、鑊氣。嗱呢條咧就叫做紅金魚啊，金咧就係甘草個金，咁咧就係深海魚嚟嘅喎。老闆推薦咧就話清蒸好，咁我就揀咗兩食。咁啲肉咧就攞嚟蒸啦。另外咧就係魚骨啊、魚頭啊嗰啲咧就係攞嚟滾個清湯啊！嗱，呢個清湯睇落去我未飲啊，睇落去好似好淡咁。咁佢話有好多薑絲嘅，一陣試一試先嚇。呢條紅金魚咧，紅金魚定金紅魚啊？紅金咁啊啱我試過啦，就清蒸咧就好似差少少，即係鹹咗少少。應該咧就攞嚟煎封咧就好啲，個湯就淡少少啦，有啲豆腐都 OK 嘅。
好啦，總結下呢餐，我覺得最好食嘅咧就係炒飯、炸生蠔、魷魚。咁咧就因為蒸魚咧，佢哋嗰個蒸法可能同我哋香港有啲分別。嗱，大家見到啊，好似好多水、好多魚水咁啊，即係冇灒到熟油啊。咁變咗咧就差啲啦，真係。咁啊冇辦法，各處鄉村各處例，佢有佢哋嘅整法。咁啊，我哋咪去到邊度就去試下佢當地嗰啲食物啦嚇。嗱，佢啲人咧個個咧就拜媽祖啊。因為咧台灣四面環海啊，所以好多都係漁民嚟噶嘛。所以佢哋亦都習慣咗係拜媽祖嘅。嗱，嗰度嗰個金媽祖廟啦，咁我試下放大俾大家睇下金媽祖。睇到嗱，裏邊嗰個媽祖像咧就係用黃金打造嘅。啲旅遊巴一車車人咁車嚟呢度拜呢個媽祖廟啊！原來咧就咁樣問過人咧，就媽祖誕咧就唔係而家嘅。之前咧我喺台北嗰時係媽祖誕嘅。呢度一車車咁嘅遊客嚟咧，其實咧就係台灣四方八面嗰啲小鄉鎮啊，嗰啲地方，即係鄉下人就嚟呢度，因為呢個係最出名、最大嘅喎，同埋咧用金做，所以佢哋咧就集中晒嚟呢度嚟拜啦。今日嗱又一架嚟啦，哇！真係非常之熱鬧啊！睇唔到喎，人太多啊！試下行前一啲睇下先。哇！呢個先係金身媽祖啊！嗱，又一條鄉嗰啲人嚟啦。哇！有啲大神大將啊！喂，呢個欄啊，有個圈㗎。嗰邊有天神嚟緊啊，兩個大天神。又有旅遊巴嚟啦！哇！啲鄉下嗰啲啊，啲人個個走咗嚟呢度參拜。
哇！呢棵樹頭雕刻成咁樣，犀利喎！係喎，真係樹頭嚟嘅喎。呢度另外又有一棵，哇！嗰邊又有喎，都好有特色。哇！呢個好似龍頭喎，真係啲樹真係生得好似古靈精怪。哇！呢個火車頭真係夠晒古老。呢個係羅東鎮。即係尋晚行夜市嗰度，哇！啲繁忙鬧市裏邊有個咁靚嘅湖。好啦，晚飯呢就嚟呢間蕉溪莊啊，櫻桃谷，蕉溪第一鴨，食櫻桃鴨啊！啊，好旺喎！你睇裏邊，好啦，佢嗰隻名牌鴨嚟啦，好食啊！咁出名應該好食嘅，梗係啦，一定好食啊！啊，好。喺呢邊租pickle。係啊。係啊，係扁平鴨。嗱，佢咧就鴨皮嗰度扁咗咧，就夾住啲飯。喂，而家好唔好食啊？黃色嗰塊係咩嚟嘅咧？應該好似芝士。芝士啊？成村俾你好食。係嘛？喂，好嚿點汁啊你？哇！呢啲扁皮鴨真係好食喎，即係怪唔知咁多客咯。呢個唔知咩蝦仁喎。啊，有啲 cream 咁樣嘅喎。呢啲咧係 set dinner， 5300幾蚊台幣，即係千鬆啲蚊，1200-1300蚊港紙啦。一隻鴨有5種食法喎，仲有埋粥添。嗱，有油炸鬼餸㗎，有葱花啦、胡椒粉啦咁樣嘅喎。咁啊，呢一餐咧，成台都係，都幾抵食。哇！呢個甜品係咪好靚咧？你睇下幾多鴨仔，得意啊！嗱，食櫻桃鴨就係呢間啦，蕉溪莊櫻桃谷。好啦，今日咧就玩下啲細埃嘢，咁啊電動嘅佢哋叫單車喎。啲車啊個個就停晒喺度。黃色嗰架係我揸嘅，
咁啊，點解停晒喺度咧？因為咧呢度個湖邊，落去睇下風景。呢個湖都幾靚咁喎。哦，好多魚喎，啲鯉魚嚟嘅。哦，呢度咧就叫做梅花湖步道。呢度有條橋，好啦，去行下呢條橋睇下風景啦。有啲人就買啲飼料餵魚嘅。嗱，上邊有間廟㗎，放大少少嘅。啲錦鯉都好大條喎。倒一倒就掉。都聽到聲音了，不知道你有好大一条哦！好肥耶！哇！呢度真係好宏偉喎，一大個建築群。我就冇話咩教嘅，總之咧，唔係邪教，係導人向善嘅。不管你係佛教、道教、天主教、基督教咩教都好啦，我都予以尊重。咁我亦都唔會話因為呢個教而杯葛另外一個教，即係大家有大家嗰個取捨，我就以欣賞嗰個角度去對待呢啲教咯。三清聖境，佢又叫做道教總廟啊！呢度係嗱，行近一啲睇就睇到啊，日日都有法事嘅喎，有儀式嘅喎。不過我哋個司機咧同我哋講，呢啲好多啲廟咧，台灣咧係賺大錢嘅。嗱，道教總廟，好啦，儀式尋日拍得太多，呢度求其拍啲先。裏邊係咪食齋啦？行去睇下先。咁啊，而家入到去裏邊，千祈唔好突然間燒炮仗得啦。哇！尋日嗰啲炮仗嗰啲聲啊，真係分貝大。我嗱聲揞住耳仔，又揞唔晒兩隻，揞得一隻都好過唔揞啊！耳膜都穿啊！如果係勁起上嚟。有啲炮仗直頭彈落我條褲度，好彩冇彈穿條褲。
經常咧都有馬騮嚟呢度喎，偷貢品喎，所以咧就唔好擺貢品喺度。千手觀音，下邊咧就梅花湖喎，咁啊喺呢度睇下先。講起頭先嗰啲4輪單車咧，就喺梅花湖嗰度啊。咁啊，本來坐喺我架車嘅老人家咧，就話想過下手癮，佢揸下，因為佢從嚟都冇揸車。咁我喺最平嗰個位置嗰度，俾佢試下啦。我坐喺旁邊，誰知一喐架車啫，架車一喐佢就驚啦，緊張啦。一緊張咧，就本來咧，即係好似揸電單車嗰啲軚咁，本來咧就應該咧放手咁先至停嘅架車。但係一個人一緊張咧，唔單止唔放手，仲搲到實。你越搲得實咧，咪越加油咯。即下點咧，就炒咗落前邊嗰個車尾嗰度，嘣一聲，真係大家呢啲咁嘅車仔好彩咧，前邊有一條鐵嘅泵把撞泵把都幾係。如果係炒着人咧，都幾大鑊嘅。所以都唔好睇少呢啲咁嘅車仔啊！真係全無經驗嘅人咧，都唔好立亂玩。嗱，個湖睇見後邊嗰邊個城市咧，就係宜蘭啦。嗱，中午嗰餐咧，我哋咧就嚟到呢個叫做望龍碑鵝肉湯。有個 menu 啊，大家可以睇到啊。好啦，有啲咩餸先睇下。呢個咧就係蠔仔湯、鵝腸、豬潤，嗰啲唔知咩啊？呢個咪大腸、鵝腸。呢個又咪兩個大腸嚟嘅，薑葱大腸，呢個就炸肥腸，咪就大腸。呢個炸帶魚啊！呢啲先係鵝片、鵝肉，嗰啲咩汁鵝血。有啲薑絲。咁我就整碗米粉湯米，自己落啲湯落去。呢度啲環境好鄉下 feel 嘅。嗱，係啊，涼風陣陣，非常之舒服。呢度啲蠔仔咧好肥嘟嘟，雖然唔係好大隻，好有蠔味。好似幾好食咁。哇！呢度有楊桃樹。呢隻啊幾好食咁喎。呢度周圍都係果園嚟嘅。好大抽呢度睇下。呢度呢抽幾大抽啊？喂！邊抽？啊！邊抽？哇！係喎。成抽喎，冇留意仲以為樹葉添。嗱，頭先食鵝咧就係呢間啦。鵝就應該靚嘅，不過嗰啲廚藝咧就認真麻麻地啦。我哋食過雞同鴨都好食嘅，係鵝咧差得遠同香港。但係呢度就好旺嘅，因為佢鄉村地方咧就風景靚，同埋咧就出好多生果嘅。而家天色咧就開始多雲，希望唔好落雨啦。一落親雨咧，好似早幾日咁，影出嚟都唔靚。呢度買咩啊？甘蔗花生、鹼性土橄欖，
呢個湖好靚，靚過頭先嗰個。可惜而家收咗太陽，頭先嚟嗰時咧，啲太陽咧反射好靚。嗱，好多賣生果嘅攤檔，真係啦，開始有啲雨粉啦。有隻白鷺喺度揾魚食，睇下揾唔揾到。呢度就九曲13彎，係咪一節經行過去嘅呢度？唉，天氣唔好咧就冇咁靚。哇！嗱，呢啲睇雀仔啊，犀利，影雀仔啊！呢幾隻咧就叫嗰邊嗰幾隻，嗰邊嗰幾隻即刻有和應啦。唔使啦。雨過天青。冇咗個尾啊！係咪啊？咁咪有狐位咯，見到狐位咯。咁我咩咧？個湖位你一定影咗結咗，因為我將你人放大咗。你唔使咁大個人。嗱，呢條路好靚，我哋咧就嚟呢度飲咖啡。叫做等伯咖啡，50蚊一個最低消費。哇！你睇有兩條咁嘅引水道。好好環境。
大家睇下呢個咩亭。好，由呢邊上去。亭台樓閣。我哋喺呢個亭嗰度飲。嗱，我哋喺法外亭呢度飲咖啡。咁呢度咧就寫住咧對聯話有福，有錢真好，中間咧就健康最好。呢度咧就有閒就更好，發吽哣就唔好啦。好，而家就坐低飲咖啡。嗱，就係頭先錄嗰個環境啦，好正喺度。咁啊，再俾大家睇睇呢邊啦。坐下坐下，想瞌眼瞓啊，舒服到。啊，一路又有啲咁嘅輕音樂聽緊，即係嗰啲古典英文歌啊。2年就咁嘅色，4年就深啲，6年就最深啦。呢邊咧就發酵嘅。呢度蒸啊！哇，蒸爐咁大嘅。呢度咧就蒸爐嘅。而家佢咪蒸緊酒啊？呢邊係蒸爐啊！哇，幾靚！呢度啊，貨倉儲存啊。係啊，佢嗰啲眼仔咁樣。打到你方形。各位真係要入去試下酒啦！如果唔入去就酒保啊！咁大個字酒保，啊有埋倒影嘅，哇幾靚！放大啲先，有字嘅喎。而家試茶，呢啲係綠茶，呢啲係紅茶。那是烏龍。哦，這是烏龍。嗯。這是紅茶，因為燈光嘅問題，呢啲深色。燈光對。OK。你看。啊，對了，現在就一樣。啊，你不相信哦。啊，OK。哦。我試個紅茶嚇。哦，好。啲茶好香。我再試多杯。這個不錯啊。我再試一杯。那烏龍啊。OK， 現在試烏龍啊。我剛才試過紅茶了。哦。這個烏龍。嗯。好的，就是這杯吧。哇，烏龍更香。對啊。不錯了，我喝是不錯喝的，裡面我是
不知道。好順喉。呢度就賣酒啦。請微笑。一路錄一路笑啊！叫我哋一路睇一路笑啦。啊！呢盆蘭花真嘅喎，幾靚喎。夜晚呢餐呢，就喺度食小籠包。庵品湯包啊，叫做細細間嘅啫喎，好似鐵皮屋仔咁嘅啫喎，就咁啊。不過咧就話好出名嘅喎，咁犀利。哇，有啲賣晒添喎。好啦，而家嚟咗個小籠包。呢啲係叫做咩話？三星葱蓉包啦，三星葱湯包。呢個係海棠果，嗰個咧就燒賣，燒賣。魚翅餃，有魚翅餃。係啊。哇！呢啲湯包好好食。食咗一隻非常好食。我佢話得翻地啦。湯包好好食，跟住而家食啲燒賣。呢啲特別啲。呢個魚翅餃啊，燒賣都好食。哇！即製嘅真係唔同嘅。好，又試下呢個魚翅餃。樣樣都好食，係咪呢個好食？最好食係呢個湯包。啊！嚟到呢間蛋糕嘅專係做。嗱，睇下叫做咩先嚇？雅典蛋糕密碼館啊！嚟到呢度好香嘅蛋糕味。啊！嗱，呢個大嘅蛋糕啊！对不对？我是说以后你要跟主人照或跟别人照，人家是加分的标，他说下面不要留太大的空间，然後就直接對。落雨天個鏡頭有啲水氣，唔知影出嚟會唔會蒙呢？嗱，整蛋糕嘅機器，好，入去揾蛋糕買嚟食。好多款喎，好多品種喎。嗱，有得試食嘅。啊，我不吃了，謝謝。
有原味嘅長期嗱，透過玻璃窗可以睇到佢裏邊製作蛋糕。嗱，好多人聲係嘛？因為好多人喺度食啊嘛，食蛋糕啊嘛。咦？個個未入嚟。嗰邊有咖啡機就免費斟嚟飲嘅俾你。好啦，到我玩下先嚇，擺咗杯落去。撳下咖啡，好，搞掂。買咗蜂蜜蛋糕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辣餅，辣啦 ，OK。呢個可以切凍上。呢個蛋糕係幾好食嘅。幾好味喎呢個。好味啊！你哋唔中意食芝士唔啱。我唔食啫。呢度有一間酒廠，宜蘭酒廠。呢間係政府嘅。尋日嗰間咧，威士忌嗰間係私人嘅。今日天氣又係唔好啊！呢度係啲 counter， 溫泉優質皮蛋喎。100蚊六隻。它可以即时，它有100°C 热处理过，有热处理的可以打开，可以马上吃哈。你要加热也可以，加热的话不建议用生的，可以炒一下比较香。它是直接可以吃的，你可以试一下没关系哈。已經熟啦。熟的对。已經熟咗噶啦。如果没办法带回国，可以买1-2包回饭店下酒。好，先看看，謝謝你。不會。呢度咧就橄欖。自給發係喎，陳皮。清熱煩開胃降氣，手着後轉愛情啊！台灣生啤幾好飲嘅，我飲過。
呢啲都係啲中酒，唔係西酒。嗰啲係台灣高粱酒。咦？嗱，呢度係有西酒啊！嗱，威士忌啊，白蘭地啦。哇！狀元紅，嗱呢啲咧睇真下有晒封條喎。18,800，狀元紅係睇下幾時嘅先。哦，係18年啊。14,500一程啊，12公升。呢度係酒銀行，越飲就越陳，越有價值，理財新概念。真係酒銀行啊！一程程好似拍武俠片嗰啲咁啊，成程嚟啊！麻麻睇下太多啦。你哋買酒咩？係公仔。嗱，健美醋飲咗就靚啲。嗱，幾多呢啲手信？手信餅嚟嘅，今晚食個薑母鴨，咁咧就佢呢度打邊爐咧就好怪雞嘅，係啊，一碟碟咁樣分開俾你啊。不過嚟到咧，佢就建議你一全部倒晒落去，就唔係話好似我哋咁打邊爐，中意食邊樣就落邊樣咁。咁當然我哋又冇咁聽話啊，我哋梗係逐啲嚟啦。不過都倒咗啲落去都好多。佢本身嚟嗰時咧就已經係有隻鴨斬開晒，浸埋喺啲湯嗰度嘅。其他嘅配料咧就一碟碟上。
咁啊，暫時就未滾起，未食，未知咩味道，一陣試下先。好啦，呢餐鴨咧頭先食，咁啊佢係幾好味嘅一個湯，即係啲鴨肉都好味。不過，因為佢本身咧係煮好咗啲鴨，咁啊再喺呢度就滾嚟滾去，變咗咪老咯。老咧，喂大佬，我食咗成大半個鐘頭先食得2嚿，即係你知啦，老人家照嚟照去。咁啊好啦，咁啊今日唔係同大家講鴨講下菜啊，因為咧我同司機咧請教過，我話點解呢度咧好似食嚟食去咧都係食椰菜咧，冇其他青菜嘅？佢話唔係啊，有啊，咁我就數俾佢聽啦嚇。我哋廣東即係香港有菜心啊、菠菜啊、芥蘭啊、西洋菜啊，尤其係打邊爐嘅生菜走唔甩㗎啦，係咪先？茼蒿啊嗰啲咁，佢話咧其他嘅菜好多都有，不過咧佢哋係喺屋企食嘅，就唔係出邊嗰啲酒家飯店食嘅。出邊酒家飯店咧，佢哋主要咧都係食高麗菜，即係椰菜，係咁嘅。咁啊變咗係呢方面嗰個飲食文化就同我哋有啲唔同啦。咁啊，好啦，睇下呢個鴨血咧都 OK 嘅，都滑嘅。嗱，你唔好諗住有咩好裝修啊，都係咁嘅啫。你睇落去好似以前即係大陸啲鄉下咁。嗱，仲有啊，乜嘢啊都係自助㗎。呢杯啊，嗱呢碗啊，呢碗係啊，講開，我話整碗白飯。冇白飯，喂！我話呢度食飯冇白飯，係啊，食嗰啲麵線就有。咁我話除咗麵線有冇河粉、米粉冇，淨係麵線。筷子，啲咩酒啊就有啊，喂！呢啲咁嘅酒唔係攞嚟煮餸嘅咩？就咁攞嚟飲啊！總之飲食文化係非常之唔同啊，同埋仲有一樣，啲嘢好重味，真係唔係好慣啊。係啦，豉油婆話啊，嗱你影下我啲鴨啊，哇多肥，你看，好大隻哦，有多少斤啊？大概5、6斤，哇好大喎！6斤多。哦，6斤多。哦，我睇得到啦，嗰個鴨頭咧係番鴨嚟嘅。OK。拍一下，拍好了。好，拍下。介紹給香港的朋友嗎？對啊，嗱，老闆娘非常好啊嚇，好好客啊，謝謝你們。嗱，呢間咧又叫阿俊姜母鴨。咁阿叔咧就喺度剪緊啲鴨腸喎，洗緊都幾乾淨。咁啊，今日又係落雨，啲街道咧就泊滿晒啲車。咁咧，你話喺呢台灣行街好麻煩。好啦，嚟呢度呢間老茶莊係專係批發茶葉嘅。咁我哋就喺入邊買茶葉。嗱，全部都用嗰啲大桶嚟裝住嘅，有普洱啦，有碧螺春啦，鐵觀音啊、紅茶、綠茶，咩茶都有嘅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買緊呢啲。呢度成張台嗰啲都係我哋買㗎啦。你自己隔離計我就中意飲普洱嘅。嗱，呢度咧百年老店啊！睇下啲價錢啦。
装一起还是分开？那你这个怎么分开装？分两袋吗？这是一个人的。 7300就可以吗？没有。我哋買咗成張台都係嘅茶葉，都係圍到1800蚊港紙，咁啊都好抵飲喎。司機帶我哋嚟呢度嘅，咁佢話呢度咧就係專係批發茶葉嘅。你哋睇下啲裝茶葉嗰啲桶啊，知啦，咁鬼大隻。咁司機冇揾着數嘅喎，因為佢喺馬路出邊坐喺架車度，佢都唔入嚟添。而家就嚟到台北嘅西門町啦。咁咧，因為仲係上晝11點零鐘，又落雨，所以又唔係好旺。夜晚就好旺嘅。咁嚟呢度買咩咧？又係非常之出名嘅，就係賣嗰啲鴨舌啦，啲滷味啊。武昌街謝記老天祿滷味啊！睇下啲鴨舌價錢，好貴，好貴550蚊半斤。斤，係喎，唔平喎。唔好喎，係喎。不過冇辦法啦，一隻鴨都係一條舌，即係一條脷。台灣而家登機閘口裝修得幾靚喎嚇，好摩頓喎。